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好多人及到實啊，嚟自 High End 數碼專家嘅英國 DCS 新近推出嘅 Lina 系列啊。呢個系列咧一門三傑啊，有串流解碼兼前級，有純模擬嘅平衡耳擴，仲有度身訂造嘅主時鐘，但係咧都仲係做到咁小巧骨子。由於佢 Hi-Fi 又得 Hi-Fi 又得啦，所以今次我決定全部都試晒，感受下呢套 Lina 系列由內至外嘅真正實力啊！仲順便開埋殼同大家睇機芯添。至於套機賣幾錢呢啲咁樣掃興嘢呢，就等睇完片先慢慢去說明欄望下啦。而家就梗係去片睇機聽機先啦。Hello， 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Sun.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就係 High End 啊，就係英國 DCS 最新推出嘅 Lina 解碼 Master Clock Headphone M 一門三傑啊！咁正式介紹之前呢，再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呢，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IFASun.com 嘅 YouTube Channel。你嘅讚好、留言同埋訂閱咧，會幫我哋將影片推送俾更加多人睇嘅。事不宜遲，即刻去片睇睇啦！我哋開 Amplify 先啦，成個鞋盒咁喎，喂咁先靚噶嘛，睇下幾靚！哇，咁我拆晒先啊！呢度大家見到啦，第一個咧 Lina Amplify 入邊咧應該係Quick Start Guide 同埋 Welcome Kit， 真係哇好骨子喎 Lina DAC， 大家都知道佢有個大 mon 啦係嘛？最後一步咧就係 Master Clock 開晒啦。呢套 Lina 系列係 DCS 繼巴托之後正式向小巧化同埋平民化，平民化咧就係對 DCS 嚟講啦嘅新一系列嘅產品嚟嘅，繼續英國設計同埋生產啊！最重要嘅重點就係細啦，唔懶惰啦，即刻開機殼同大家一路睇一路講啊！首先三部機身咧都係用航天鋁材 CNC 精心切割而成啊，令到器材更加穩定同埋抗干擾嘅能力更加高。供電方面咧，三部機都係啦。用翻廠方特別訂製超穩定同埋低干擾嘅環牛啊！先講 Lina Network DAC 先啦，顧名思義啦，佢係一部 Streaming DAC Pre 嚟嘅。咁支援嘅格式咧，其實應有盡有噶啦，去到 DXD 384 kHz 同埋 DSD 128都得嘅。咁當中又以佢嘅解碼功能最重要啦。放大線路咧就係用翻同 R2R 理念設計非常接近，用自家 FPGA 晶片處理，再加埋 Ring DAC 放大技術啊！要重申一次 ，Ring DAC 咧係獨一無二嘅，唔係等於 R2R 啊。廠方今次咧係利用全新嘅可接式線路板啊，令到咧機身細都可以裝到好多零件，功能同表現咧都係同標準嘅大機一模一樣嘅。另外串流部分咧亦都係用翻非常穩定同埋好聲嘅 Stream Unlimited S88嘅模組啊，線路板底都係裝晒金屬板做散熱啊，所以成個運作過程熱力都唔係太高。能夠做到層疊咧都運作穩定嘅。咁尺寸咧就係如圖示啦，重量 7.4 公斤。跟住咧就係講一部耳擴 Lina Headphone Amplify。呢部 Headphone M 咧係全模擬、全原子粒放大、全平衡放大、全獨立放大嘅一部純耳擴嚟嘅。呢部機功能雖然簡單，但係規格相當亮麗啊！總諧波失真咧係低於 0.005%， 而信噪比咧係可以高達110 dB 嘅。呢部耳擴單端同埋平衡輸出，高增益同埋低增益 total 係有4種輸出增益可以俾你選擇，最高係可以輸出到2 W 嘅功率嘅。耳擴嘅 size 咧都係一樣嘅，重量咧 7.5 公斤，差唔多啦，重少少喎。好啦，最後講下呢個 Lina Master Clock， 呢個主時鐘一樣係 analog 嘅供電啦。機入邊咧係有一組 OCXO， 即係個焗爐焗住個鐘 Jitter， 即係數碼時機失真咧係低於正負1 ppm 嘅。部機咧只係需要開10分鐘就可以到達最佳運作水平，唔需要1年365日都煲住個焗爐嘅，因為煲住個焗爐咧其實個鐘嘅壽命係會減少嘅。主時鐘咧重量都有7公斤，尺寸咧其實就一樣嘅。好啦，我哋睇睇機背先。機背咧非常之多嘢啊，真係講都有排講啊，冚唪唥都係掣。咁先講講最多掣嘅 Lina DAC 啦。右邊開始睇起
下邊 IC 電源插 fuse 掣開關掣，上面咧上網嘅 RJ45 插頭，隔離咧 USB 有兩個，一個咧就係方頭 USB Port B 俾你去駁 Digital Renderer， 一個咧就係 USB Port A 俾你駁 Storage， 即係 USB 手指或者係駁個 SSD 直接駁檔案。跟住有一組 Toslink 光纖數碼輸入，隔離咧兩組 SPDIF 嘅數碼同軸輸入，一組咧係 RCA 頭，一組咧 BNC 頭，下邊有兩組 XLR 嘅 AES 數碼輸入。咁我可以俾你單線走或者 Dual AES 入嘅，再下邊兩個 BNC 頭係俾你插 Word Clock 嘅，左邊咧就係立體聲模擬輸出啦，分別咧就有 RCA 嘅 Single N 同埋 XLR 嘅 Balance 啦，最底咧有兩個 Network Port， 其實係 Power Link 嚟嘅，俾你去駁埋 Lina 嘅同系機嚟到去做控制啦。鏡頭一轉嚟到 Lina Headphone M， 咁啊簡單啲啦，右邊都係個 IC 電源插頭開關掣 fuse 掣，跟住機嘅左邊就係模擬立體聲輸入，分別咧就係單端嘅 RCA 同埋 XLR 嘅 balance 啦。咁右邊另外仲多咗一組 buffer analog in， 輸入阻抗係上到96 kilo ohm 嘅，主要咧就係俾一啲輸出比較細嘅訊源啦，例如話係 DAP 或者只係得 3.5mm mini jack 嘅訊源啦。下邊咧就係網線插頭 Power Link 俾你去駁線做控制嘅。咁耳機輸出咧就分別係有三組。一組咧就係 Single N 6.35mm TRS 嘅輸出，另外有兩組係 Balance， 一組咧就係單 XLR 4片嘅輸出，另外一組咧就係分開左右3片嘅 XLR 輸出啦，咁啊啱晒唔同嘅 High End 耳機用啦。仲有一樣嘢，Headphone M 喺渦輪掣下邊有個隱藏掣，就係俾你校 High Gain 同埋 Low Gain， 咁啊睇翻你要推啲咩嘅耳機咧，就校翻適合嘅增益啦。最後最少掣嘅 Lina Master Clock。都係電源線啦、Power Link 網線嘅控制插頭啦，同埋兩組 BNC 嘅 Word Clock 輸出。咁呢個主時鐘除咗係 Word Clock 之外咧，亦都可以轉 Master Clock。兩組 Word Clock 亦都可以輸出唔同頻率嘅處理。一組咧就係輸出 44.1 kHz， 另外一個咧就係輸出48 kHz 頻率。咁幾時輸出邊個頻率咧，就要靠 Power Link 嚟到做控制啦。好啦，咁而家講講 Lina App 嗰個設定啦。機面嘅設定同 App 嘅設定咧係100%一樣嘅。咁個機面顯示咧就係 DCS 首度有 Touch Mon 功能嘅機嚟啊。不過個 Touch Mon 咧就係呢4點嘅啫。呢個有 menu， 跟住呢個係 Enter， 呢個係對上一格咁樣。好啦，我哋不如喺翻個 App 度教啦嚇。DCS 咧就好多唔同 App 嘅，就放唔同機用嘅。但係呢一部 Lina DAC 咧就係用 DCS Mosaic 呢個 App 啊。Mosaic。咁如果咧你係插條網線去連接住你嘅 Lina Clock 同埋 Lina M 嘅話咧，咁你又可以連動控制晒啲機一齊開關嘅。咁個開關掣喺邊咧？開關掣隱蔽啦，喺呢個位度。你是但熄一部機咧，佢就會一齊熄噶啦。撳實佢，熄晒。好啦，咁有咩設定咧 ？Audio 嗰度睇睇。咁啊，首先咧就 Source 啦。咁 Source 咧就係呢度見到有大量嘅 Source 俾你揀啦。跟住咧就係聲頻處理嗰部分啦。如果你係用翻 PCM 嘅話，就 DXD 啦。想轉 DSD 嘅話咧，咁你咪撳 DSD 咯。咁呢個 Crossfit 咧就係 DCS 專登去為耳機嗰部分咧而去設計嘅 filter 嚟嘅。好啦，然之後咧下邊就有 output， 呢個緊要啦。Line output 有4組 gain， 分別咧就有 0.2 volt、0.6 volt、2 volt 大啦，開始6 volt 非常大啦。咁邊隻啱咧？其實你係要試嘅。咁因為今次咧我已經係連接咗 Lina Clock， 係用2條 BNC 線連接嘅。咁所以基本上你係揀翻 Auto Word Clock 就已經可以做到呢件事噶啦。跟住就揀歌嚇，咁我哋順便試埋個 UPnP 啦，即係唔係個個都有 Roon 噶嘛，係支援帶 Cover Art 嘅。咁呢個已經係即係唔係今代先支援噶啦，支援咗好耐噶啦。DSD-200。完全冇問題。咁另外 Default 已經有啲串流平台齊晒啦 ，Deezer、Kopus、Tidal、Internet Radio、Spotify 咁樣。俾個 Tidal 大家睇睇啊，支援晒 Cover Art 咁樣都好方便。咁另外 MQA， 咁 Kopus。嗱，咁如果 Kopus 嘅話咧，就直頭係原生嘅24bit 96 kHz 都完全冇問題啦。補充翻少少咧，就呢個聲頻咧同 Roon 咧，亦都係即係完美咁樣融合嘅。將個 Upsampling 轉咗做 DSD 咧。嗱，咁你見到即刻佢同步咧，就會見到 Signal Path 就轉咗係 DSD， 然之後先解碼嘅。個 Signal Path 咧就係由 Lossless 變咗做 Enhanced 啦。咁好啦，咁而家同大家錄音啦，係啦，冇錯啦。DCS 呢部機咧一門3件，咁其實咧係可以分開買嘅，唔係一買就要買晒3件嘅。獨立嘅解碼 Lina DAC 同埋 Lina Clock
主時鐘咧可以擺喺一個正規嘅音響系統裏面去使用啦。咁事實上兩部拍埋一齊咧都係一部機嘅標準 size 啦。夾配嘅合併式擴音機就都係英國嘅 Vega， 旗艦嘅合併式擴音機 Osiris。呢部擴音機咧我都會拍片講㗎。咁推咩喇叭咧？咁大家都見到啦，又係英國嘅 ATC SM19啊。咁即係話今日咧係一套全英宴啊！馬來亞春色，綠野景致豔雅，情侶在芭蕉曲徑，一雙相識。For all those times you stood by me, for all the truth, you're the one who saw me through it all. Keep the door, hold on, take my phone. 溜溜的黑眼珠和你的笑脸，或许明日太阳西下，倦了因为是不配的岁月。舊年咧我就試過 DCS 嘅 Rossini Player Apex 版啊，咁嚟到今次嘅 Nina 咧，佢亦都冇講過有 Apex 啊，但係到你真係去聽咧，你就發現佢成個聲音嘅表達係帶有 Apex 嘅影子，即係乜嘢咧？能量感足夠，音樂嘅感染力可以好輕鬆咁嚟到聆聽者嘅位置，聽得耐亦都唔會攰嘅，亦都唔會所有嘢好似個浪咁冚到上去前，就冇晒後邊啲嘢，有前有後嘅噃。音色一貫 DCS 嘅調聲啦，喺個中性嘅底裝裏面加咗啲調味落去嘅，亦都好適合播放唔同類型嘅音樂。你識得好好運用佢嘅聲頻呢，好聽嘅嘢擺落去更加好聽，唔好聲嘅嘢擺落去冇咁衰聲。當然佢唔會變好聲啦。另外當然佢成個 UI 成個界面呢，都係同 DCS 嘅貴機基本上係睇齊嘅，即係所有功能都齊晒。咁我有試過甩咗個 Lina Clock 嚟到聽嘅，同樣啦，廠咧係唔會死錯人嘅，做件補品出嚟咧，落咗落去一定係有好，唔會有差噶啦。落咗之後高頻沙石少咗啦，聲場大咗一圈嘅，鍵頭亦都清晰咗，定位亦都穩定咗嘅，音色就冇變噶啦。咁啊睇下你有冇嗰個閒錢加埋個鐘咁解啦。好啦，咁跟住咧就講下個耳框啦。咁啊耳框咧力水夠呢個咧就一定噶啦，不同類型嘅耳機啦，亦都對耳框有相當嘅要求嘅耳機。經過呢個 Lina 系統推出嚟耳機個聲音咧，好推力，好控制力，但係個背景咧係一樣靜如深海啊！要有動態嚟嗰陣時咧，一樣係好凌厲，反應非常之快，重播出嚟嘅細節係豐富得誇張，但係表現得好自然，好流暢。仲有一個特色就係成個耳框音色係偏向中性嘅，咁令到你咧用唔同耳機都可以輕易聽到耳機嘅特色，聽到耳機嘅調聲，真正做到用中性還原器材嘅優勢啦。咁我咧就以下用一個比較土炮嘅方法，錄低咗 Lina Network Deck 入邊專門令耳機可以有翻好似聽喇叭感覺嘅 Crossfit Filter， 錄一個 AB 俾大家聽下。咁如果可以咧，大家用翻耳機去聽以下呢個錄音啊。咁嚟咯，記得留言話俾我知聽唔聽到分別，同埋中唔中意呢啲 Crossfit 啊。好啦，咁講咗咁耐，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呢？嗱，咁當然價錢貴呢，就唔係一件器材嘅不足嚟嘅。OK， 部機呢可能係設計主要俾大家喺台頭用啦，所以呢係冇遙控嘅。當然個 app 呢係可以控制晒所有嘅嘢，但係有啲人呢係會中意有個實體遙控用噶嘛。
咁另外咧 App 入邊當然係多語言支援啦，但係咧 Liner Network Deck 嘅機面顯示咧支援到英文、法文、西班牙文等等啦，但係就唔支援中日韓文嘅顯示喎。咁仲有啦，都係個 mon， 如果可以嘅話咧，能夠聽歌嗰陣時顯示埋到個唱片封面咧，我覺得個感覺就更加之好啦。好啦，呢套機適合啲咩人呢？嗱，首先係一定要需要 high end 噶啦，無論你係玩 hi-fi 定係 hi-fi， 你都係追求 high end 嘅。咁仲有擺放嘅器材嘅空間極度唔足夠，或者你本身唔想部機咁大，想有咁細得咁細，但係功能咧就乜鬼嘢都要咧。咁呢套機都好適合你嘅。特別要提嘅就係佢嘅功能咧係分開晒3部機做嘅。咁你要晒所有功能嘅話咧，你可以買晒3部機啦。傳統音響發燒友咧就淨係需要買 Liner Network Deck 同埋 Liner Master Clock 已經好掂噶啦。預算唔多或者位置極度有限嘅話咧，可以淨係買 Liner Network Deck 一部就得啦。因為揸一部 Liner Network Deck都有足6W 嘅輸出，兼且有埋音量控制，已經可以直駁有源喇叭，砌夠一套完整系統開聲噶啦。好啦，實事嚟到呢度啦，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本片說明欄裏面咧就睇睇試聽地點同埋賣幾多錢啦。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英國 DCS Liner 嘅解碼 Master Clock 同埋 Headphone M 一門3傑 High End 新作咧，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嘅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啊。好啦，最後咧就要講一句，早知咧成個 review 我就搣咗啲膠紙影俾大家睇啦。我見到其他嗰啲 review 都搣晒膠紙，好靚仔，好有型。下次咧我係一定唔會理部機幾錢幾貴，我都一定會搣佢膠紙先影啊。